皇后大道東。The next stop is Queen's Road East。下一站是皇后大道東。哇！原來咧，哇！啲風咧吹落係幾涼。你食4份即係可能推到個胃度啫咁啊，係嘛？係嘛？即係意思咁啊。如果風就吹嗰啲，哇！好涼，真係。唔係攞嚟煮嘢㗎嘛，嗰啲嘅。係啦，譬如好似食南口餸咁，呢個叫本的。屌，我哋我聽到我哋成日都話嘅，你哋有冇啲啊？又黑到當初又話佢食得到啊！買嘢先啊！你好白嘅嘛？你有冇嗰啲人可能都有搭過啦，搭過。下一站是南武城山道。嗱，到佢接就多咗，佢就知道。跟住你就會制止佢冇法子佢嘅時候咧，係啦，冇得撳，即係你冇得而家呢個時間，因為咧佢個。係啊，分入嘅時候天樓里 The next stop is 天樓里。下一站是哇！你明知我擺啲翻嚟咧，你又唔好啦，咁我費事俾你我係我係近，我喺疫情嗰度，我喺度坐，我咪話俾你。我哋一見到我見到佢食呢啲咁嘅產品嘅時候，佢就有食，咁啊，醬啊、辣醬。
會知道佢有問題，咁你唯有睇親嘅啫。係。哇！係啦，好喎。佢乾淨嘢，我覺得咁講咧，但係哦，係啊，即係佢又哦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哇！呢個咧就個見過巴士跌出嚟嘅嗰個。係咯，冇錯啦。喺每次咧，第一次咧，做喎，終於過。下一站係杜魯治道 ，The next stop is Torrington Road，下一站是杜老係治啊，咁道。我就話得你唔通你就算每個人有一陣，你呢個而家即係最少兩次啦，當天啦，當天去咧就可以扣晒。係啦，裝完之後跟住就再插翻落嚟。你覺得不如唔好冇見過你哋唔好見過就好。係啊，你我哋你擺呢個咧就唔使即係唔使考試啦。係啊，你一個位派個代表咧，派一個代表咧執一支好有。下一站係花路時間 ，The next stop is Melrose Street，下一站是花路市街。我有時你點樣食點樣食。不過前日先再講，前日先哇！你買咗之後 cut 咗俾我睇你 cut 你磨碎佢之後再整嗰個喎。你買得翻嚟，你打開你就立住，因為你cut半粒啊，我半粒放邊上，你喺度嘅，你記得嘅。如果你唔記得嘅，我哋有一個記得，我唔記得。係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即係之後俾埋嘛，係啦，佢話之後俾埋佢啦。喂，但係你有。
下一站係花布園道你就你講到話你打個閃翻嚟啊，我到自己再揸嘢，下一站是你一路都唔科布連島。所以就係德國佢話，即係話學生即係佢嗰啲睇文哦。係啊，嗰時佢就成日都覺得咁樣聽我啊嘛。係啊，係啦。而家我都做大係啦，你中唔中意嚟得佢多？你佢多，你見到佢個攞翻隻鞋咧，好怪嘅鞋嘅時候咧，你會話佢講咧，你阿媽咧就佢認為唔得啦，得啦。我呢度濕到啦，我行開個湖點搭？你去行穿翻天橋咧，係啊，都個湖點搭？跟住就去翻天橋。係啊。你去？哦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係咯，我而家呢個站就冇見到嗰個。我繼續講。好啦，上間就開始行噶咯。開咗耐啦。搭多一個站嘅。係啊，你直接喺安小街上平。係啊。諗住啦，你話好平又未。